我哋坐地鐵去到南昌站，呢個站都幾大㗎喎。咁我哋會跟住指示牌去揾 A、B 出口。行啦行啦，金行啦行啦，我哋喺 A 出口出去啦，行啦。扶手電梯上到去就轉右手邊，我哋入商場。呢個商場咧係 V Walk， 但係冇中文名㗎喎。原來我哋約咗個朋友一齊食個下午茶餐，然後就一齊去行。嗱，帶你行呢度啦，就係揾你要帶我行呢度啊！好上鏡啊！金你去邊啊？知唔知啊？等下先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係咪好靚啊？係喎。呢個係圖書館嚟嘅。呢圖書館。咁我哋跟住咧就要坐 lift 上去，係啦。係啊，要搭 lift 啊。知唔知我哋要上到幾多樓啊？咦，有寫喎，5樓啊。係啊，上5樓啊。我哋前面就係啦。係啊，我望到啊。攰唔攰啊？唔攰啊。喺周圍望到海喎。哇！呢條天橋幾長啊？天橋。嚇？呢條天橋好長啊！哇，望到海啊！呢度。係啊，哇！好多車行添啦。呢個行人天橋好闊喎。係咯。我哋要撳 lift 啦，搭 lift 落去。出咗 lift 之後咧，就要轉右手邊，咁就行出去海皮啦。呢度有個小公園。係啊。嗱，呢度都係屋村，呢度嗰啲咧就貴價樓。去咗馬來西亞。馬來西亞？咦？幾正？哎呀，我嘅至愛啊！做乜突然間變咗咁？點啊？馬來西亞點啊？好靚喎，好似啊！好似馬來西亞。嗰啲樹咧，椰林樹咁樣。嗯。知唔知點解我好想過嚟啊？嚇？知啊？點知啊？我好中意日落咯。哦。今晚影日落幾靚嘅應該。係咯，等咗好大個要行蛋房。等咗好耐啦。你等個日落，你唔要坐落去啊？波浪式啊！係啊，嗰個碼頭啊，我上次嚟未開㗎，咁但係好靚喎，又要影相啦，我哋影下相先。次次都係帶你嚟黃昏㗎喎，上次又係黃昏影喎，上次啲黃昏相又影得幾靚。呢一個叫做老人與海。老人與海，影唔影到海啊？老人與海。呢度咧，你可以帶啲孫仔孫女嚟喎。你睇下咁多公仔。誒，好細咩？而家唔計嘅咧。好靚喎呢度，唔係嗰啲公仔，係呢個海好靚。你睇下。呢度影相都好靚㗎。呢度能夠靚，好似啲水墨畫咁。落啲添仲靚啊！唔係㗎，落啲冇晒啲光㗎啦，而家咁落啲好啲。我幫你影個剪影啊，淨係睇個影。影？嗯，你個影咯，你行埋去啊！係咯，唔俾人坐，俾人嗌。係咯，係啊，使乜嗌啊？嗌笨笨啊？挨挨碰碰啦。
你挨下，有得挨都好嘅，唔係挨你坐挨我得唔得啊？挨得挨要好低先得咯。喂，挨得。唔係啊，呢度咧係俾你挨住咧睇日落啊！架船係咪維修完走咧？應該係啦。可能係喎。呢只唔知乜鬼嘢船咯。呢個收船廠嚟嘅。係啊係啊，收船熟廠嚟嘅，可能維修完咧就開翻走。地鐵出咗嚟咧，就可以沿住呢度係咁過嚟，唔使行條橋過。唔使嘅。咁但係就喺地面過咯，即係除非回程嗰時行天橋咯，咁啊見到7層高嘅天橋。如果我哋喺呢邊過嚟咧，就要走嗰陣先行到7層嘅天橋咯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咧，如果我哋喺呢度行咧，我哋要影黃昏咧，咁就行翻去嘅時候咧，就會黑掹掹啦。咁所以我哋要喺嗰邊睇完天橋又先過嚟。咁而家就已經係個太陽就落山咯，睇下。落晒啦。係啊。落靚唔靚啊？靚嘅，冇介紹錯啦。落不嬲都咁靚噶啦，你唔知咩？依邊影依邊，依度啊，依度啊，依個角啊，依個角啊。你想影乜嘢依個角啊？，依個角，影啲乜嘢咧？影上邊個頂嗰度咯。你擺晒 pose 咁喎，嚇？梗係啦。好，預備啊！你等等下。我而家想去喺邊度咧？去洗手間，有呢度大把洗手間。你知唔知邊度有咧？商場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就入去商場揾個洗手間。扶手電梯上咗去，跟住就轉一個圈，再上多一層扶手電梯，就再轉半個圈，直行。留意住個指示牌喎，好細細嘅咋。喂，呢間咧就係酒店嚟㗎，本社。正我哋就喺呢度啦。呢度好似西環批發市場咁啊隔。係啊係啊，佢係批發市場嚟㗎。咁啊隔，呢個咪 V Block 咯。係啊，咁啊使乜行翻嗰邊咧？因為佢屋企喺嗰邊。沿住有蓋通道嚟到呢度，就係地鐵嘅入口啦。我哋可以搭 lift 落去，咁就會見到啲入閘機嘅喎。入咗去記住睇清楚啲指示喎。喂，你去邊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唔喺呢度啊，我哋喺嗰邊啊。呢度唔啱啊，人哋寫住去2號嘛，呢度3號嘛。我哋要行前先啊。呢度要落㗎，落扶手電梯嘛。嗰度坐 lift 咪唔得落扶手電梯咯。就去唔同一個地方喎。記住睇清楚啲指示牌先好行喎，如果唔係就會嘥晒啲腳骨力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如果我哋係想直接搭地鐵嚟到海邊咧，我哋可以喺 B 出口出，咁一出嚟就係正話一個有蓋嘅長廊，咁沿住條長廊就係會嚟到個海邊㗎啦。估下我哋下次去邊？睇完片記得撳訂閱，咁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